出門口噶啦。淋上去原來成班嗰個喎，淋上去成排個喎，淋下會有個會跌碎個波，就快啲搵桶仔裝佢先咯。到呢度，好啦，祝你哋一路順風，玩得開心啲啦。好啦，唐老鴨，行啦。我真係好需要呢一個假期啊！係啊，我都係啊。好，放心喎，因為我之前訂嘅係貴賓服務，佢哋會幫我哋處理晒所有嘢，我哋就乜都唔使理，完全放鬆休息。哦，米奇，你真係最好噶！哇，好嘛，我係愛你噶，係你哋嘅郵輪總監。我想你哋放鬆，將所有嘢交俾我哋處理。好啦，而家隻船隨時啟程噶啦，嚟啦，慢慢享受。啊，咁至係嘆世界噶嘛？貴賓服務多謝你啊！咪住，你哋訂咗貴賓服務，咁即係所有嘢都包晒，可以享用我哋船上面嘅每一樣娛樂設施。嚟啦，我哋要捉緊時間啊！米奇，發生咩事啊？我都唔知啊。佢哋用遊戲折磨我哋啊！唔好要乜嘢貴賓服務，我哋要快啲離開呢度啊！你哋喺度啊？準備好打彩蛋戰未啊？我諗我哋安全啦。好嘛，希望你哋中意呢個驚喜啦！慢慢欣賞煙花喎！欣賞咩話？鬆開個扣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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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哋困咗喺呢一個無人寧靜嘅小島啊！而家咁樣先至係貴賓服務啊嘛！